好悶啊！唉，我都係啊。平時上堂又聽唔明老師講乜嘢，餘下活動又揾唔到自己感興趣嘅事情喎。唉，我諗到啦，我都諗到啦，不如我哋一齊收聽 Go YM 兵團，無論係讀緊書嘅你，定係出咗社會工作緊嘅你，都可以喺 Go YM 兵團入邊揾到歸屬感。所以我哋無論遇到乜嘢問題，都要一齊勇敢努力 Go！大家好，我係顏值，你而家收聽緊嘅係 YM Radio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大風車。Hello，我係阿希啊，歡迎大家嚟到 YM Channel 麥考嘅 YM Radio。咦，點解今日會見到大風車喺度呢？冇錯，我哋今日錄緊嘅 YM 兵團啊。咁今日嘅主持呢，就由大風車去主持嘅。係大風車今日想講嘅係乜嘢呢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想講一下近期我哋有關於奧運會啊、殘運會之類嘅話題啦。咁就係校運會啦。咁我就想講下我以前喺校運會嗰陣時嘅一啲經歷啦，同埋我做工作人員有啲咩要注意嘅。咁我想問下啦，你平時喺校運會度係會做啲乜嘢㗎？咁希我咧喺校運會嗰陣咧，就全程都係負責廣播組嘅工作嘅。點解呢？因為我本身就係廣播組嘅工作人員啦，而且我本身就係有參加校園廣播組嘅一切課外活動嘅。咁所以既然校運會咧，就一定要轉播所謂嘅點講啊，做呢個運動評述員啦。我哋最中意咧就係講嘢啦。所以咧，我平常咧都會坐喺個咪前面咧去進行一啲轉播啊，或者係播音樂嘅。同大家同學啦分享一下關於運動嘅資訊啦，同埋分享一下關於即將舉行嘅比賽啦，同埋做呢個比賽嘅轉述嘅。咁到時候如果你係做一個廣播員嗰陣呢，你會唔會好似真係嗰一啲體育頻道咁樣會講得好興奮㗎？我覺得其實如果真係當自己係一個專業嘅人士嚟講就好難嘅，畢竟我都係一個業餘嘅啫。所以話如果要我好似專業評述員咁樣講得咁激昂、咁專業化咧，我覺得有啲難嘅。畢竟我又記唔到晒全部運動員嘅名啦，頂多就可以講1、2、3、4號。哇，4號依家4號依家奔跑得好快啊！簡直就係長江後浪冚前浪，前浪射沙灘浪咁樣啊！就將5號呢個以前嘅第一名咧，即刻叫金級牌選手咧打到佢趴低啊！哇！你講到呢啲其實都好犀利，因為我平時喺學校嗰度呢，做工作人員都係純粹喺走廊嗰度叫啲同學唔好跑啊之類嗰啲，就冇去到咁專業咯。係，點解大風車你會想做工作人員嘅？當初就係因為我係轉過校嘅，咁我一去到學校呢，咁老師都叫我去參加一啲課後小活動啊，咁佢嗰個組織呢，就係專門去做一啲活動嘅協調啊嗰啲嘢，咁我咪去做工作人員咯。就自自然然俾老師叫佢做。不過去做工作人員嗰陣時呢，我一般都係冇乜嘢做嘅，即係冇乜學生嗰陣就冇乜嘢做咯，就係可以你直接坐喺度就咁樣望住個走廊，乜都唔做咯。即係其實呢個工作人員其實都係非自發性嘅，都係俾老師直接介紹去做嘅。都可以咁講嘅，而且其實都冇乜好處咯。你有冇話會有特別多優點啊？嗰啲呢，就純粹係去幫個手提升下印象分咯。OK， 你認為呢一份工作除咗唔係自主性啦，咁你認為其實你會唔會喺入邊學到啲咩嘅呢？我會覺得其實學識咗少少人際關係嘅，就係因為好似啱啱我講咁啦，做工作人員要叫啲學生唔好喺走廊跑啊嘛。咁有啲學生佢哋一定係唔聽話嘅，佢哋會覺得你好煩啊，你做乜啫？我哋想跑就跑啦咁樣，咁就可能會俾人鬧咯。咁喺呢個時候我哋就要學識去靜下來，沉住啖氣，好好同佢哋交涉。咁呢個就係一個需要學人際關係嘅位置。咁我都會覺得其實做工作人員啦，都唔係一件非常辛苦嘅嘢嚟嘅。因為你做工作人員啦，其實雖然話吃力不討好啦，不過唔使上場跑步，我覺得係幾開心嘅。而且我其實除咗話喺走廊嗰度叫啲同學唔好跑啦，我哋學校每次校運會開始之前啦，都需要有個人去領住啲學生去唱校歌嘅，咁我就
好榮幸咁樣都有做到呢一個職位嘅。咁嗰陣時對住全校學生唱校歌係幾緊張下嘅。不過好彩唔係得我一個人，隔離都有另一個人一齊唱校歌啦，咁就安心咗好多。咁除咗引領住同學們唱校歌，喺呢個校運會入邊，你最享受嘅係呢個工作入邊最享受嘅係邊一 part 呢？除咗叫啲同學唔好跑步之外，我覺得最享受嘅話，應該都係可以同其他工作人員一齊交流嘅時候吧。因為我會覺得，如果冇人同我一齊擔任呢份工作呢，係一件好寂寞嘅事情嚟嘅。而且你可以喺呢份工作入邊都可以識到好多朋友啦。你會感覺當你俾人鬧，即係你俾人鬧，唔好鬧我哋啦！你做乜嘢啫？好煩啊！嗰陣時呢，有一班人喺你身邊度支持你，你會覺得呢一刻你嘅心係好暖暖粒粒，好似俾人保護住咁樣，就會好似識咗一班好好嘅朋友咁樣咯。咁你呢？你平時喺校運會覺得最享受嘅事情係乜嘢？我最享受嘅事情就係播住自己想播嘅音樂，然之後強迫啲同學係咁聽我中意聽嘅音樂。冇錯，點解會咁呢？我最中意就係逼人享受我享受嘅嘢啦，冇錯。哇，咁得意嘅！係冇錯啦。然之後最緊要嘅就係可以自己轉播出一啲賽事啦，同埋分享我哋校內嘅一切大小趣事啦，去到俾各位同學知道一下嘅。咁啊，例如話某個同學啊，又唔交功課，又俾老師鬧啦。然之後某一位同學呢，又喺度操場上面跑步，結果又俾老師捉咗啦。就係呢啲嘢啦。通常分享下之後，俾大家開心下就算噶啦。大家咧就千祈唔好掛喺心上面啦。係啦，我有個好奇嘅問題啊，大風車。係啦，就係你喺做工作人員期間啦，咁你會唔會望到個賽場嘅呢？我想請問下你嗰陣時係去邊一個運動場喺度參加校運會嘅呢？喺氹仔嗰個大運動場嗰度，我唔記得咗佢叫咩名，係咪叫氹仔運動場啊？你講個奧林匹克嗰個？係就係嗰個。嗰個。係嗰個。咁我想問嘅就係啦，講到校運會最享受嘅莫過於就係睇住啲同學喺場上面比賽啦。咁但係你喺工作人員期間，你就係負責望住條走廊，其實會唔會缺乏咗一啲樂趣喺其中呢？就係望唔到其他人喺度比賽緊，感受唔到當中嘅氣氛。講真一句嘅話，咁呢個就同我個人嘅興趣都有少少關係嘅。我就會覺得睇佢哋跑步其實都冇乜樂趣，因為我自己個人就本身對呢啲體育運動啊，特別熱血嘅嘢啊，好似都係冇乜 feeling 咁嘅。我聽講你最中意角色係就係以跑步為主嘅喎。我衝刺好勁嘅喎。我知你講邊個啦。咁呢個就留翻下一個節目再慢慢傾啦。我哋下一個節目係乜嘢呢？我哋詳細咁樣留意下啦。咁今日嘅 YM Channel 到底去到邊度呢？大風姐，你認為今日講到咁多算唔算 OK 㗎？非常可以啊！咁我哋下一次可以再同大家繼續分享下我哋最中意嘅動漫角色咯喎。好啊！咁下次記得關注電波男孩咯。嗱，記得啊，我哋呢邊係 YM Channel Macau 嘅 YM Radio。有咩想同大家分享嘅話呢，記得喺我哋嘅影片下方留言、subscribe 同埋 like 啦。記得 share 喎俾大家分享一下你哋成日聽嘅係乜嘢啦。好，我哋下次見。我係阿希，我係大風車。拜拜。拜拜。